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你一陣先，范大狀你好。你好啊，莫小姐，我冇記錯時間啊，嗬？我哋約咗5點㗎。冇記錯啊，請坐。個訪問喺呢度做嘅。唔係啊，我哋預早咗俾你化少少妝，加埋俾啲時間你 warm up。我要化妝啊？化少少都要㗎。我仲未多謝你添 ，Nina 話你近排好忙。加上我哋嘅台主要都係俾海外華人睇，喺香港冇乜影響力。唔好咁講，就係因為咁，我幾唔得閒都要嚟。海外有好多華人都關心香港㗎。係啊，有件事我要向你坦白嘅。咩事啊？平時我好少睇電視嘅，咁啱有次喺電器鋪睇咗你嘅節目，唔夠5分鐘，仲要係有畫面無聲嘅。係咁啫係嘛？好多人認為做大律師係背負住好大嘅社會責任，你認唔認同呢個講法呢？我確實認為自己有呢個責任向社會大眾解釋何謂法治，甚至有責任去捍衛、去監察呢個香港人嘅核心價值受到維護同尊重。但係好多住喺劏房，甚至收入低過貧窮線嘅人會同你講，成日都講法治，乜可以當飯食咩？你會點樣回應啊？我會話啱，法治係唔可以當飯食嘅。但我想問一句啦。陽光同空氣可以當飯食咩？冇咗佢得唔得啊？唔得噶嘛！法治就等於我哋嘅陽光同空氣。既然法治咁重要，咁點解當有爭議性嘅議題交俾法庭去裁決嘅時候，一樣有咁多反對嘅聲音呢？有反對嘅聲音先至係正常嘅，但係唔等於每樣嘢都交俾法庭去處理。如果事無大小都攞去打官司嘅話，咁就係誤解咗法治嘅基本精神。你對香港嘅司法制度有信心啊？當然有啦。第二樣唔好講，就以終審法院為例，每次開庭都有海外普通法地區最頂級嘅法官坐鎮，重要嘅裁決判詞都係公開俾大家睇到嘅。當然我哋要明白，冇一個制度係完美嘅。唔完美，但你又話有信心，唔會有啲矛盾咩？冇矛盾㗎。頭先我用陽光同空氣比喻法治嘅重要，但係冇忘記空氣嘅質素都係咁重要。我哋都知道啦，香港嘅空氣質素幾時都有改善嘅空間嘅。香港嘅法治水平亦都係一樣。咁身為大律師，點樣可以令到香港人吸入嗰啖空氣可以清新啲呢？咪一齊幫手做天文台監察住個空氣質素有冇變差咯？淨係有冇變差就得㗎啦？當然唔夠啦，要逐步逐步嚟嘅。今日好多謝范小耀大律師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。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同大家香港內幕。Cut。多謝晒你，范大狀。唔好客氣啦，莫小姐。我多謝你邀請我上嚟你嘅節目做真。叫我 Ophelia 得㗎啦。Ophelia。不止一個普通女子，越是極難偏上一時，多麼反智出色至此而戀愛幼稚。到啦。可唔可以送埋我上去啊？好驚一個人返上樓，一個人搭 lift，一個人用鎖匙開門，乜都一個人。誰也無法代替他，誰也無法越過他，這種感覺幸福嗎？遙控他，獨佔他，直到未能作罷。難道我會變成一種笑話？自信不止一個普通女子，是技能偏上一時，多麼反智出色至此而戀愛幼稚。
個銀包擺呢度。走先啦。我知道今晚好夜，你可唔可以陪一陣啊？一陣咁多。唔好啦，你早啲休息啦。我搭落床都係眼光光㗎，唔係話過我成日都要食安眠藥，我瞓唔着㗎。明白世界再難多一個他，自信不止一個普通女子，越是技能偏上一時多麼反智出喂，細丁啊，緊要事啊，打返俾我啊！喂，哇，去邊度揾你食晚啊？有咩事啊？師傅入咗醫院啊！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！老人家吞嘢唔叻，吞錯咗落氣管都好常見。好彩嘅係佢屋企人發現得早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容易窒息嘅。佢生佢本身有糖尿病，呢樣嘢咧就會增加佢病情嘅風險。有咩風險咧？最驚嘅就係佢突然間有急性嘅併發症。不過暫時都唔使太擔心。呢2日我哋都會喺 ICU 度觀察住佢先。唔該你，醫生。唔該。麻煩兩位出去先啦，要幫渠先生抽血同打針。唔該晒。通知咗佢個仔未啊？點通知啊？你冇佢電話？乜你冇嘅咩？我連師傅應該電話都冇啊，淨係得佢地址啊。邊個送佢入醫院㗎？個鐘點就攞飯俾佢食，叫你食下飯咧，好似唞唔到氣咁，咪即刻打3條狗咯。琴晚幾時啦？嗰個鐘點有你同我電話咋，揾唔到你咪揾我咯。咦，好殘咁啊！顧掂你自己先啦，起碼我唔使食安眠藥都瞓到覺。哦，我而家都唔使喎。原來罪魁禍首係我女朋友，佢晚晚搞到我瞓唔着。唔好亂諗，我意思係咧，我而家我成個人霸晒喺床，好舒服。你唔好成日懶得意分享你啲私生活俾我聽啦，我冇興趣知㗎。嗱，John，食多招俾你啦。唔該兩位係咪渠巨偉嘅屋企人啊？話咩事啊？頭先你哋未嚟，鐘點姐姐咧就話呢啲嘢佢唔方便保管，咁貴重嘢就最好你哋幫佢拎走。你睇下銀包啲嘢齊唔齊？最緊要證件喺度啫。啊，仲有啊，麻煩你哋幫渠先生買啲底衫褲替換啦。哦，唔該你。師傅着幾多號碼底衫？你問到我啦，我唔知喎。咁你咧？都唔知啫。我女朋友買開買埋我份嘅啫。得啦，知你幸福啦嚇。有幾幸福啊！最近得我都走埋啦。你又嚟啦？我知你唔中意聽我啲性生活啊嘛。咁你仲有咩碼？我冇定㗎喎，有時行開街，花園街唔定，銅鑼灣唔定，啱嘅咪揀翻1打半打翻去咯。哇！你唔係啊嘛？有咩唔得啊？咁可能我哋構造唔同啦。我一定要全面嘅，如果唔係實成身痕。你身嬌肉貴啫，我好粗生㗎。不過同你講都無謂啊，我同你唔一樣。有咩唔一樣啫？可能你咪差唔多，最多咪高你少少。我大隻過你，橫你好多㗎。幾耐冇做 gym 啊？之前啊，女朋友做咪跟埋去做咯，好過陪佢 shopping 啊嘛。你冇咁嘅煩惱啊？做 gym 有幾煩惱啊？係扮嘢啊！我係講啊，有陪女朋友去 shopping 買嘢啊。你唔好以為你有嘅煩惱就等於我先有就得㗎。買中碼啦，鬆少少好過窄。喂，仲有底褲喎，你冇乜都指意我啦。啊，boxer 好啫，三角褲好咧嚇。師傅今次咧英國翻嚟咧，身體真係差好多。其實佢仲諗唔諗住翻過去咧？我淨係知道咧，佢香港冇人冇物啫。如果唔係啊，使乜我同你幫佢喺度買底衫褲啊？等佢醒翻，真係問清楚佢之後打算點。醒得翻至算啦。嚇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意思係話咧，佢醒唔醒得翻咧，都要幫佢打算一下。咁我就唔係咁樂觀啦。你幫佢揀條底褲都搞咁耐。要得啊，你都得啊，嚟啊，有 bird 嘅。唔該，請問楊麗芬幾多號房，幾多號床位啊？等等啊，唔該，幫我 check 下楊麗芬。出咗院啦喎，佢啱啱出咗院啦喎。唔該。唔使。
我律師叫我交俾你，唔睬睇下。大律師，楊律師應該冇咩事㗎啦，你10點半前可以翻到去講。哦，好啊，我同楊律師接埋車走就得㗎啦。喂，楊律師，張單喺度，俾晒錢㗎啦。唔該晒你啊 Helen， 我知你趕住翻公司啊，但係你可唔可以陪到我一陣啊 OK 啊，公司都知我嚟咗呢度。我頭先見到賴律師佢。係啊，我都估唔到今次公司咧會咁闊佬㗎，但係都唔使問候都冇句，仲要俾説話我聽㗎。Helen 啊，係咪個個男人個心都咁硬啊？有邊個要通知開會㗎？我要叫埋佢哋入嚟。冇其他人㗎啦，就得我哋3個。你閂埋門啦。Judy 啊，冚埋部電腦先。今次我開會冇嘢要記錄。哦 Judy 啊，你係喺我哋呢度做幾耐？咪公司搬嚟咁耐就咁耐咯，10年多啲啦，爭幾個月11年咯。咁你應該知道我哋公司嘅規矩㗎。發生咩事啊？係咪你話俾楊律師聽，蘇律師同公司6/4分賬啊？嗰日佢走埋嚟話佢唔想做顧問啊嘛，我冇多口問佢㗎。係咁嘅咩？佢叫我問下會計最尾個期糧點計咯。仲有咧？佢好似自己話咩公司對佢唔 fair 咁咯。全公司淨係得我同莫律師你同埋 TM 知道大家嘅人工。TM 同佢又冇乜兩句嘅。我真係冇講啊，係楊律師自己估到啫嘛。如果唔係有人話俾楊律師聽，佢點會唔肯收我哋俾佢嘅票啊？仲用 TM 帶上嚟？我哋問過楊律師點解知道蘇律師同公司6/4分賬，佢冇否認係你講嘅喎。你知唔知你有責任保守公司嘅秘密㗎？因為你冇咁做，令到公司唔見一筆，仲差啲惹埋官非。而家公司決定解僱你，麻煩你出去執翻啲嘢走。唔該，攞我咗部電腦先。喂，有啲嘢揾你幫幫手。哦。喂，晏晝咧同我去沙田裁判法院啦，審前覆核嚟嘅，好簡單。晏晝，而家得翻幾個鐘啫喎。仲唔夠啊？去到同人對下文件，睇下案情有冇爭議嘅地方，傳召咩證人，有幾多證人，有冇呈堂證物，預計要審幾耐，證人出庭嘅時間同埋先後，要唔要法庭傳票係咁啫嘛。你仲忙，快啲翻網睇 file 啦。喂，咁做乜嘢啊？唔使問人，你臨時佢幫你頂住啲唔知乜嘢啦。喂，做新人係咁噶啦，鬼叫佢盲中中走咗入嚟我哋度咩？4萬蚊一個月啦，有幾多間細行俾得起啊？我都睇緊佢做成點，你都幫下眼啦。點啊？入嚟有咩大熱啊？10萬課金講緊嘢啊！實係有人啊！突然之間接到啲屎淋尿瀨嘢，唔記得約咗我食晏啦。今朝咧有人突然間俾單審前覆核我，要我下晝幫佢上庭。哦 ，PTR 嚟啫，應該之前同控方嗰邊傾過晒，填咗份問卷同埋 65C form。咩方話 ？65C form。喂，唔係講笑喎，真係冇呢份 form 喎。唔係啊嘛，你問翻俾花佬你嗰個同事啦。咁平時呢啲嘢 counsel 做噶嘛，今次個客又冇錢要我哋做翻。
都唔緊要嘅，唔係好複雜嘅啫。稍為打過刑事嘅 solid 都應該識噶啦。我就係連稍微都冇打過啊嘛。咁就大鑊啦，應該係有人做漏嘢，之後揾你頂包。楊律師講得冇錯，你哋唔單止當啲女律師唔係女人，直情係唔當佢哋係人啊！你係咪同陸律師之間有啲咩誤會咧？你應該揾佢問清楚。唔好咁幼稚啦！你估真係有神仙打救你啊？點解明知今日審前覆核，啲文件仲未齊㗎？主控官，法官閣下，其實喺1個星期前，我已經將份審前覆核同份65C fax 咗俾辯方律師，但係直到今朝仲未收到辯方嘅回覆。辯方律師解釋。法官閣下，我都係今朝先收到通知要上庭，所以頭先控方講嗰2份文件，我未有時間準備好。法庭已經俾好多時間你去準備，唔好俾嗰啲咩啱啱先收到通知呢咁嘅藉口我。你上得庭，我 expect 你咩都準備好晒，嘥我時。對唔住啊，法官閣下，可唔可以俾多幾日時間我準備啊？辯方律師，你今日已經嘥咗我半日時間，你想我俾幾多時間你啊？法官閣下，我呢度有一份審前覆核嘅問卷，雖然之前辯方未有時間回覆，但係可以都俾法庭參考住先。主控官，講住你個 part 先。係，法官閣下，控方打算傳召15個證人，當中包括7個市民，呈堂證物就有4對絲襪、2件女裝內褲同埋2件女裝底衫，另外有一段10分鐘嘅閉路電視錄影帶會呈堂。整件案件預計審訊3日。至於辯方嗰邊會唔會傳召證人，會有咩法律觀點提出嚟？得啦，主控官，你唔好做埋我份至得㗎。對唔住啊，法官閣下。辯方律師，你都唔知會唔會傳召證人㗎啦？法官閣下，我未知。咁有冇專家會上庭？你唔知㗎啦？未知。咁有咩法律觀點會提出嚟討論？你都唔知㗎啦？未知。咁你有咩知㗎？你做嘢咁唔負責任，我可以去律師會度投訴你。呢一點你知㗎嗬？知。你間 firm，我之前交過手，今日呢單咧冇乜肉食，咪懶懶行啦。你同我講緊嘢啊？如果你先頭咁樣同黎官講嘢，我就話你叻啦。你會唔會去律師會度投訴我㗎？我先唔會咁無聊啊！黎官會唔會咧？我就唔知。新人啊，啱啱入去做。你嗰間 firm 咧，通常啲新人咧做半年就遞辭職信㗎啦。你嗰間 firm 啊，好難頂㗎。點解咁講嘅？你做過啊？全香港淨係得返呢間律師樓啊，我都唔會喺呢間律師樓度做啊。喂，陸律師。哦，我返緊嚟㗎啦。有車啊，唔講住啦。
再講啦。拜拜。嗱，一陣咧，我問你一句你就答一句，冇問你嗰啲咧就唔使答，明唔明？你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有啊，我聽緊你講嘢㗎。你話你問一句，我答一句啊嘛。我問完你之後咧，主控官都好有可能問你嘢嘅，聽清楚先好答啊！可唔可以唔答佢個問題啊？梗係唔得啦！你唔知嘅咪答唔知，唔記得就答唔記得。你唔答咧，分分鐘俾個官告你藐視法庭啊！佢成日中意問埋啲無聊嘢㗎。嗱，我有寫低度㗎。佢咧喺度問嗰個證人中意睇啲咩戲，係咪一個人去睇戲？又問佢中意着啲咩衫啊？嚇，嗰條裙係咪？得啦，你唔使同我講，我都有寫低㗎。喂，佢日日問埋啲無聊問題咧，我呢邊啲律師費好襟計㗎。喂，到時候我俾得好多，邊個幫我啊？我諗律師費嘅嘢咧，你同翻律師樓代表講，我淨係負責幫你打呢場官司嘅啫。頭先你話套戲做咗冇幾耐，你發覺控方第一證人 PW1 即係楊小姐主動兜搭你，點解咁講呢？我本身咧係一個兩性關係嘅專家，咁我自己亦都有開班授徒，係去教授啲人咧點樣同異性相處同埋溝通。咁呢啲嘢我點會唔知呢？其實香港2000年之後咧出現一個女多男少嘅情況，而且呢個情況係越嚟越嚴重。咁有唔少女性咧真係不由自主扭盡六壬，咁去主動出擊去結識啲男性嘅。證人，請你直接啲回答律師問嘅問題。其實我係想先解釋清楚個背景，跟住落嚟我會講埋落去嘅。辯方律師，你繼續啦。證人，請你具體講出 PW1 係點樣主動兜搭你。佢用佢嘅身體語言俾暗示我，佢嘅半邊身擺埋嚟我度，佢隻手臂貼住咗我嘅手臂。嗱，喺兩性關係嚟講咧，其實一個女性佢第一次見個男性就已經釋出咁友善嘅姿態，係即係話佢對我有興趣。繼續講落去啊！我隻手可以擺邊啫？嗰個迷你戲院咁細，係咪嗰啲位又咁窄？睇套戲睇到一半之後，佢隻手突然間伸咗埋嚟。嗱，我想講，我從來冇遇過一個咁主動嘅女仔嘅。PW1 隻手伸咗去你嗰度做咩？佢扮想攞罐汽水咯，但係其實佢自己罐汽水係佢嘅右手邊嘅。點解你要話佢扮攞啊？因為嗰陣時候嘅戲院黑媽媽啊嘛，咁佢咪唯有用佢身體語言話俾我知佢對我有好感咯。咁佢又想試探下我對佢有冇興趣咯。咁你之後有咩反應咧？我本能咪用手撳住個汽水罐，咁但係嗱，我唔覺意揩到佢隻手，咁可能咧佢就誤會咗我係對佢有興趣啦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過咗冇幾耐，佢就開始撩我講嘢。佢問我有冇睇過電視版嘅《使徒行者》，同電影版嘅《使徒行者》有冇好大嘅分別？之後你哋兩個有冇傾偈？過多一陣佢嗌凍，咁個戲院嘅冷氣係真係幾凍嘅，咁我咪除咗件西裝褸俾佢嬲住咯。咁佢最初都話唔好意思㗎。咁但係跟住最尾佢咪又嬲住咗。之後仲有咩事發生？跟住咧佢就開始喺度周身拗，咁佢又問我覺唔覺得張凳有嘢咬？跟住咧佢伸咗隻手落自己條裙嗰度。請你繼續講埋落去。老老實實啦，即係你凍，我咪借件褸俾你嬲住咯。咁唔通你話痕，我又借隻手俾你去拗咩？係咪先？之後仲有冇咩事發生？最尾嗰半個鐘咧，我就睇得好緊張。咁啊散場嘅時候咧，就開咗燈，佢已經唔見咗啦。喂，醒目啊！唔該晒。喂，其實咧，你有冇諗過，如果連對家律師都知道你係食死貓嘅話咧，你自己個律師仲咁樣送你上斷頭台，會唔會真係有啲幾咁過分咧？所以我都提咗放自己 lunch 咯。吊頸都要唞氣㗎，大佬。有冇覺得入咗呢間 firm 好似中咗伏咁啊？冇辦法啦，就算佢係獅子圈啊，都係我當初自願跳入去嘅，我可以怨人咩？而家後悔仲嚟得切㗎。我每日咧都同自己講一個留低嘅理由。不過其實咧，月入4萬蚊嚟講咧，比起其他大 firm 又真係揸折嘅。但係比起我哋呢幾個人嚟講咧，真係已經唔錯㗎啦。
所以如果有一日咧，我連呢4萬蚊都唔知着嘅話，就係我同呢間 firm 分手嘅日子。你唔會轉做巴㗎嗬？咁又唔會喎，我就中意做數呢多啲啦，起碼可以湊住個客啊！仲有單 case 咧，可以由頭跟到尾。如果唔揾 counsel 幫手咧，仲可以打埋官司添。點會中意湊住個客㗎？如果依排嗰個客咧俾我湊嘅話咧，我真係跳樓都唔掂咯。黃大律師，係。早知你又呢頭食晏，我頭先約埋你啦。我約咗人啊嘛。係。咁我哋下次咧，唔阻你哋啊。梗係唔係啦。上午你喺辯方主問嘅時候話，你話係 PW1 主動去兜搭你，用所謂嘅身體語言向你示好，啱唔啱？係，冇錯。你自己話係兩性關係專家，我想請問你喺邊度攞到呢個專業資格嘅咧？我大學嗰陣修讀一科叫兩性關係學，咁就可以做專家。我大學係主修心理學，我嘅碩士論文係研究兩性關係，我出過嘅書全部都係有關兩性關係嘅。正如我想請問你，你係已婚定係未婚？未婚。有冇拍緊拖？呢個 moment 冇。由開始拍拖到依家嘅話，你總共拍過幾多次拖？拍過幾日嗰啲計唔計？計啦！如果計埋嘅話，你總共拍過幾多次？我16歲開始出嚟識女仔，我諗大大話話到而家拍咗超過50次。咁最長嗰次有幾長？法官閣下，我睇唔到個當事人嘅拍拖經驗同呢件案有咩關係？主控官，你嘅提問係咩用意？法官閣下，因為證人嘅拍拖經驗足以直接影響到就係兩性關係嘅睇法。辯方反對無效，主控官請繼續。多謝法官閣下。證人，咁你最長嗰次係有幾長？最短嗰次係拍咗幾耐咧？最短1日，因為個女仔着人字拖出嚟見我。最長7年，因為最尾我唔肯結婚，所以散咗。既然證人你係兩性專家啦，又有咁多年嘅拍拖經驗，如果叫你用2、3句嘅説話去形容啊，你點樣同女人相處嘅秘訣，你會點講？其實女人咧就分好多種嘅，不過個個都中意俾人氹。咁有啲時候佢哋明知你講大話㗎，咁但係佢哋都會笑得好開心。哇！真係咁多年嚟，你講過唔少大話喎。我諗氹人開心唔係犯法㗎嗬。氹人開心唔算係犯法，不過如果係講大話嘅話咧，分分鐘係會坐監。證人，依家我向你指出，你話 PW1 喺戲院摸黑向你示好，包括佢主動挨埋你嗰度，佢仲伸隻手攞錯咗罐汽水，又話嗰張凳有嘢咬，冷氣好凍，以上種種嘅説話都係你作出嚟嘅大話，你同唔同意？我唔同意。事實上係你主動挨埋去，而 PW1 亦都冇伸隻手過嚟你嗰度，你仲趁佢唔覺意嘅時候，係唔止一次伸手去非禮佢，你同唔同意？我唔同意。辯方律師有冇嘢補問？冇，法官閣下。證人可以落翻去啦。喂，你個單影真係長命官司喎，我個單1日審完啦。下個禮拜咧，終於 closing submission 啦。係咪翻 Chambers 啊？係啊。一齊開架車過邊。黃大律師，頭先我主控官打橫嚟講，點解你唔俾機會我反擊咧？其實唔係控方咁講，個官就會信。星期一我同主控官都會有結案陳詞，到時法官就會就控辯雙方提出嘅證據作出裁決。喂，你單非禮案個客啊？你唔講，我以為佢係你。冇樣睇嘅，不過我覺得佢好大機會會啦。咁有信心？賭翻鋪嚟。賭咩啊？先啦。No, thank you。趙大律師，你哋喺度搞緊啲乜嘢啊？換 file，呢啲全部都係姚大狀啲舊 file 嚟嘅，如果唔要就抌㗎啦。咁我諗住揾下睇下有冇啲有用嘅嘢咯。 Anna，究
竟邊個叫人喺個倉度挖翻晒啲舊 file 出嚟㗎？姚大狀叫㗎，係咪有咩問題啊？個倉冇晒位啊，咁如果啲舊 file 係冇用嘅話咧，都可以抌嘅。趙大律師，係。出邊書架一本 Archbold 係咪你拎咗去用？哦，係啊，你等我一陣啊。揾唔到買翻本又要使多千幾蚊㗎啦，喂，到時唔好又入公家數喎。揾到拎入嚟我房。Archbold。我個花樽啊！我好辛苦先至喺 Florence 捧翻嚟㗎。打爛你嘅花樽呀！叫阿嬸掃翻佢咪得咯。以前喺度揾隻蟻睇下都冇。頭先我見到咁大隻，係咁大隻嘅小強喺我面前躝過啊！唔係米奇咪得咯。如果唔係有人成日喺呢度開餐，咁又點解會惹到啲曱甴嚟晒啊？嗱，所以有啲 Chambers 嘅規矩，我覺得要搞清楚咯。規矩係白紙黑字寫得好清楚㗎啦，咁多年都咁實行，唔係有咩問題啊？規矩係一回事，而家有冇人監管又係另一回事。而家係有人唔守規矩，但係冇人監管啊！嗱，我身為 Chambers Head，有咩做得唔好嘅話，大家開心見誠講。我覺得唔係話俾得起2-3萬蚊租就要租俾佢嘅，都要睇下夾唔夾㗎嘛。咁夾唔夾係需要時間嘅，兩公婆間中都嗌交啦。係喎，你仲係單身，你唔知啊？姚太壯，你放心喎，無論在公在私，我都係跟你學嘢。啊，咁啊大件事啦！有啲嘢咧，淨係啱我自己，未必啱人哋㗎。咁你唔使擔心，你從來都係我反面教材。咁就好啲。James， 每一個 Chambers 都有自己嘅文化，我揀得呢一度，我係經過深思熟慮。咁之後話呢度嘅文化唔適合你。誒，嗱，我租唔租呢一度？呢度有冇嘢值得我留低？我心中有數啊！其實大家咪當租個比湯王大少少嘅 office 咪得咯。我哋 Chambers 咁細，何必搞到咁複雜啊？唔得，有啲 Chambers 嘅規矩，我仲係想搞清楚。OK， 你講第二次啦。既然係講 Anna， 同大家有個時間，我哋開會傾傾。哦。咩叫做每個 Chambers 有佢自己嘅規矩，有佢自己嘅文化啫？我淨係知道有錢交租就得啦。佢9成9親戚度啫。乜你唔知佢喺呢個 Chambers 嗰度有個花名嘅咩？唔知啊。假大空，真係唔覺。唔係嗰個啊，空白一片個空。即係你話有乜理由佢自己打爛花樽，佢係入我數；有隻曱甴躝過又入我數。師傅都知佢不嬲講嘢離晒地㗎啦，所以冇乜理佢。不過佢自己又當咗自己係阿頭喎，中意夾邊個就邊個。喂，你話嗰啲 Chambers 嗰啲規矩啊、條例啊嗰啲，我都係擸下眼嘅啫，使唔使咁認真啊？如果我真係犯咗，係咪要拉佢坐監啊？最多咪 DQ 你，唔鬼俾你租咯。定喎，要掟你就一定要大比數投票通過先得。因為我都唔知做咗啲乜有得罪過佢。定我犯太歲咧嚇，佢係咪都要追住我、瞄準住我嘅？不過女人嘅直覺咧，有陣時係好難講嘅。佢同師傅不嬲都有啲嘢㗎啦，今次咁啱揾咗你哋做磨心啫嘛。姚大壯啊！點樣？尋日咧喺倉度搬翻嚟啲 file 咧，要唔要拎去第二個地方度等啊？等喺走廊度唔得咩？唔係嘅，阿假大律師咧，佢就話咧佢話貨倉會有菌啊，咁咧啲 file 一搬翻嚟就拎喺個走廊嗰度咧，咁就唔係咁好。你做咩啊？我可能咧尋日掂嗰啲 file 咧，我而家周身痕啊。
得啦，我擔晒翻去。哦，OK。其實 James 做咗咁耐 Chambers Head，都好應該退落嚟俾其他人坐下啦。喂，我都認為啊，阿 James 有時真係太過一言堂，有佢講冇人講。嗱呢個位咧，我就冇興趣坐，亦都唔到我坐嘅。嗱間 Chambers 咧係 James 開噶嘛，咁佢又係 SC。Senior Counsel 大晒。喂，咁你又唔好咁講喎，10個 Counsel 先得1個 SC 咋？阿 James 開依間 Chambers 嗰陣，我係第一個加入，係我同佢打呢個江山翻嚟㗎。話時話，咁耐以嚟啊，佢打親官司有冇益過我哋啊？每次都係揾佢啲徒弟做 junior 㗎啦。唉，唔好講佢徒弟，講起啊，火嚟啊！得 Daniel 係啫，嗰個成日插住袋巾嗰個唔係占士徒弟。就係唔係徒弟都俾着數佢，我先火滾啊嘛！你知唔知 Anna 同我講，原本嗰條袋巾係俾唔起3萬蚊租㗎 ，James 俾咗個好大折頭佢，而家裝修費又唔使佢哋夾。我經過佢間房，嗰張梳化真皮㗎，起碼值幾萬蚊啦。幾萬就唔使，但係點都要成皮嘢啊！又袋巾，嗰啲西裝質地啊，靚過晒你哋3個着緊嗰啲啊！唉，好心你哋3個檢討下啦。唔係啊嘛，我哋啲西裝全部喺公主行揾老師傅做㗎喎。唉，西裝靚啊，有咩用啊？最緊要嘅咧就係同 Chambers 盞靚嘅招牌。嗱，我唔係話你哋啊嚇，你哋唔好對號入座啊！我話嗰2條袋巾啫。日頭唔好講人啊喂，晏晝就喺 pantry 食杯麵，梗係留翻啲錢嚟買咖啡孝敬 James 啦。真係唔好同我講呢啲係 Chambers 嘅文化咯。咁得啦，一於提早換屆，選個新嘅頭出嚟。Mary 啊，你嚟啦，你壓得住個場。本嚟我都唔想㗎，咁但係而家搞到咁，我都不得不重新考慮係咪要出嚟選。掂啦，開大會嗰陣揾個人提名 Mary， 揾個人和議咁咪 OK 咯嚇。今年有冇放過假啊？你話咧？如果唔係搏清楚 equity partner， 我使咁搏㗎？你都唔想成世打工啦係嘛？陸律師啊，唔好意思，呢2個花我有好多嘢唔明，我想請教你。我有嘢趕緊喎，嗱5點半又約咗個客開會，夜啲傾咯。啊，不過唔係，夜啲都未必夠時間。其實你有咩唔明咧？上次單 case 跟得幾好啊！我好多謝你咁樣讚賞我，但我上次足足俾個官鬧咗成10分鐘啊，我就當我唔識死啊！咁你今次又想送我上斷頭台啊？我可以死多幾多次啊？有冇咁嚴重啊？呢2個 file 咧，我唔食唔瞓都唔會睇得晒㗎啦。我再上庭咪做炮灰俾個官省。邊個叫你睇晒 file 啫？唔睇晒我點上庭啊？呢度得你一個唔夠時間做嘢，我哋邊個夠瞓？邊個食飯唔係3扒2撥㗎？咁係咪唔使做啊？月尾份糧你出唔出咧？我哋咁細間分俾咁嘅人工你，一定有佢原因嘅。點解話你以為自己執到啊？咩事啊？點解陸律師俾你呢2個 case 你話唔做啊？我唔夠時間做。如果我瞓足8個鐘，食飯唔可以少過2個鐘，未計你寫 blog、講電話、玩手機，咁梗唔夠時間啦。我唔係你啊，我唔可以24個小時都留喺公司唔翻屋企㗎。你又知我冇翻屋企，你丟咗未啊？唔好人講你又信。咁點解楊律師要走啊？你想講係我哋公司對佢唔好啊？呢個唔係我聽翻嚟㗎，係佢親口同我講㗎。咁都唔可以聽一面之詞㗎。呢個係做律師大忌嚟㗎喎。咁 Judy 幫佢又有錯咯喎！我嚟咗3個月咋，已經走咗2個人啦。走幾多個你都唔需要揣測啲咩㗎。每一個人走都有佢嘅原因，除非你諗住下一個係你。我就係唔輕易相信其他人講嘅嘢，所以先至嚟呢間 firm 度做。哦，係咩？出邊講得我哋好差㗎。我要親身體驗。咁即係而家好後悔冇聽人講啦，係嘛？咁都好嘅，至少日後有人講起我哋間公司，你有第一手資料，起碼你講嘢唔係聽翻嚟。不過俾多樣嘢你參考，
我唔該你去到第二間公司簽約之前睇清楚份合約先好簽，唔好以為自己咩都啱晒。我冇睇清楚啲咩啊？份合約清楚講明你嘅職位同責任係乜嘢，有冇講過你可以推 job 啊？之前有幾個 trainee 做咗冇啦，見第度人工高，話走又走，會簽到約嘅喎。如果我哋投訴俾律師會聽佢毀約，你估仲會唔會發個牌俾佢？律師又好，見習律師都好，如果唔守合約精神，有咩資格 advice 俾個客？我今日會做到嘢先走。如果我行開唔喺位風遲一陣擺台得啦。呢兩個 file 你唔跟㗎啦。份工咪人做㗎，我為咗呢份工犧牲晒我所有嘢，犧牲晒我家庭，我唔通要你賠翻個女，賠翻個老公俾我啊！喂，晏晝咧同我去沙田裁判法院啦，審前覆核嚟，好簡單。晏晝，而家得翻幾個鐘啫喎。咁仲唔夠啊？我哋已經俾好多時間你去準備，唔好俾嗰啲咩啱啱先收到通知啲咁嘅藉口我。你上得庭，我 expect 你咩都準備好晒。你做嘢咁唔負責任，我可以去律師會度投訴你。我今日會做到嘢先走。如果我行開唔喺位風遲一陣擺台得啦。呢兩個 file 你唔跟㗎啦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，來贈的溫馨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離定，藏着每嗰晚嘅事大家當冇發生過，好冇？我想搬翻嚟住。嚇？官司又唔係成日一打，睇怕我都要揾份兼職先圍到皮啦。高大狀，你可唔可以收純啲咁啦嚇？點解你要撳我價？如果唔係我介紹個客俾你，你連呢5000蚊都冇啊！